各位網友，大家下午好啊！我而家咧嚟到廣州市番禺區石基鎮晏洲呢個位置啊。咁以前嚟過番禺食河鮮嘅朋友咧，都應該會比較清楚晏洲呢個地方噶啦。其實佢呢個位置咧係比較近咧之前一個番禺客運站個位置嘅。咁而家嗰度咧就係做咗一個樓盤啦。咁佢晏洲呢度咧，基本上就係都開咗好多嗰啲海鮮大排檔啊。咁以前由細細間嘅大排檔咧，就做到咧大間嘅酒樓咁嘅形式啦。嗱，好似呢間咁順景海港城啊，你睇淨係停車場都咁大啦，海鮮池都咁長啊。咁你話人哋嘅生意做得幾好啦？咁我今日嚟到度咧，主要就想行下呢個晏洲水閘嘅。咁其實喺番禺市橋南又或者石基一帶上落班通勤嘅朋友咧，對呢個晏洲水閘咧應該都唔會陌生噶啦。嗱，大家可以睇到晏洲水閘，我行近啲俾大家睇。嗱，呢個咧就係晏洲水閘嘅全景啦。大家可以睇到咧，來往嘅車輛都係比較多嘅，因為咧由番禺市橋過嚟呢個石基方向咧，其實行晏洲水閘咧係可以節省唔少時間嘅，因為佢全程沿住河邊行咧，係冇乜幾個紅綠燈位嘅，所以係成個行車都係比較暢順嘅。咁呢個水閘點解會係設計喺呢個位置咧？咁其實咧成個市條河咧本身咧，佢係一條航道嚟嘅，好多船隻咧會喺度通行。嗱，大家可以睇到。咁但係咧本身呢座橋咧，佢嗰個橋嘅設計啊係比較矮啊，所以好多船隻咧其實佢過呢條橋佢係過唔到嘅，因為好多船都比較高。咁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咧？咁就只能夠喺度做一個水閘。當有船需要通行嘅時候，佢就升起呢個橋。嗱，即係地下冇錯啦，就係呢個接口位嘅呢個成個橋板，佢就會通過4條柱上面安裝嘅一啲鋼纜，去將佢升起，嗱，升到去上面呢個護欄嘅位置，然之後咧下面就可以通行嗰個船隻噶啦。咁呢度咧亦都有嗰個水閘嘅開航時間啦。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啦，注意橋升降。咁大家可以睇到就係話成個航道嘅通航就係靠呢個水閘嚟去開放俾船隻過往嘅船隻去通行噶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啦，成個水閘下面前面仲有一道閘噶，呢道閘咧佢喺水閘唔開放嘅時候咧，佢係卸落嚟嘅。當呢個水閘喺早上同埋下午開放嘅嗰個時段咧，呢前面呢個水閘就會升起先。然之後有船需要通航嘅時候咧，我腳下嘅呢個水閘咧，橋面咧就會一路係往上升咁樣噶啦。咁其實成個設計咧都係好方便嘅，因為市橋河呢個航道咧本身佢嗰個水唔會好深啊，亦即係話行呢個航道嘅船咧，佢嗰個體積咧相對嚟講係唔會太大嘅，變咗咧水閘嘅呢個設計咧，其實係既方便到船隻嘅通行啦，又可以咧就係話慳咗好多成本，就可以做咗一條市橋河嘅橋過嚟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啦，成個環境真係好風涼水冷嘅，尤其係今日室外嘅溫度得9攝氏度嘅話，喺呢個河面上面吹住呢啲河風咧，涼浸浸咁樣，可能個體感溫度咧係得6、7度嘅咋，仲要低幾度。咁對面咧其實就係番禺嘅市橋同埋沙灣之間嘅一個島叫做大刀沙嘅。大家可以睇到咧，其實佢係一個島嚟嘅。咁當然呢個位置就唔會話睇得好清楚成個島嘅全貌啦。咁嗱，我哋成個市橋航道喺呢個位置咧，就會睇得好清楚啦。航道係好闊嘅。嗱，呢邊呢座塔咧，就係金口岸嘅嗰個鐘樓啦。金口岸係一個番禺比較老嘅樓盤，咁而呢個尖嘅呢個位置咧，鐘樓嘅左手邊呢個尖塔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番禺廣場嗰邊嘅中銀大廈。咁今日個視野都係比較開闊嘅。成個晏洲水閘嘅全景就咁樣啦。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多謝各位訂閱我嘅頻道。有興趣睇我視頻嘅朋友咧，真係麻煩訂一訂我呢個頻道啊！
有你哋嘅支持咧，我會更加積極咁樣去拍視頻嘅。多謝晒，拜拜。